2、3，早晨，歡迎翻到嚟第116集嘅 OK 大咪咪，我係 Hugo，我係海琪，我係 Sky 啦，大家好，大家好，翻嚟啦，我哋係又要一開波就做宣佈先㗎啦，咁啊嚟緊咧，我哋呢幾個星期咧，每一集你一開波都會聽到我哋講不斷轟炸你哋㗎啦。幾多號啊？海琪係死啦，唔記得咗添。6月27號6月27號幾多點啊？係3點至4點。Yes，冇錯。喺邊度啊？尖沙咀誠品，好似話係新開嗰間啊，係咪啊？是的，咁啊都係嗰句啦，留意下。係，我哋未講呢個咩活動啊？係我哋嘅 live 嘅 podcast 啊，冇錯好期待同埋好緊張啊！都係嗰句，大家期待咗咁耐，如果係萬人響應、零人到場咁啊，尷尬啦。係冇錯。然後我哋嚟緊會有呢個報名 link 嘅，咁啊大家留意我哋 IG 啦。冇錯，其實反而呢度你應該要講詳細啲啊！我哋係因為第一次聽到啊嘛，係啊，我哋呢條片係聽日就出啦。係啊。就係總之就係留意我哋 IG 啦，講詳細啲，跟住下一個就係不過我哋會出 post 啦，會出 reels 啦，然後同埋會有條報名 link 啦。總之就大家準時咁入去報名啦。我哋會有 deadline 㗎，因為名額有限啊。冇錯，同埋如果係我哋嘅 YouTube 會員嘅話咧，係會優先處理嘅，冇錯。咁如果你想俾我哋優先處理嘅話咧，哇！你今個月先開始加入嗰啲人就抵啦，係啦，冇錯，咁就快手啦。又要講下咧，即係我哋呢個 YouTube 會員咧，講過好多次啦，就係毫無福利㗎。除咗嗱，今次就嚟咯，即係1年1次嘅福利。我哋就會即係記住邊啲人就係即係好耐之前就開始嗱關注我哋啊，支持我哋咁啊。唔係，不過又唔可以話毫無福利嘅，即係。嗱，我哋每1-2個月咧，其實都有1-2條係嗰啲會員限定影片嘅。係我哋嗰啲好 juicy 㗎，係我哋逼咗 Hugo 好耐，佢先肯拍。然後又有嗰啲 sticker 咯，即係佢哋可以用我哋啲大頭 sticker。係啦，咁第3個福利咧就真係有時候我哋搞活動咧，你哋可以優先報名。重磅福利啊！呢個係咯，如果大家想去 YouTube 度 join 會員咧，都可以 join 翻嘅。好啊，咁我哋嚟啦，讀投稿啦，好嘛？事隔咁耐嚟啦，好。好，第一位投稿嚟自牙叔啊，牙叔 Yasuo 啊，佢叫係咪？呢個係 LL 嗰隻嘢，係咁樣讀㗎，唔知啊，我就識讀牙叔㗎咋。叔係宿舍個叔。Yasuo，咁差唔多啦，個讀音都。OK，好嚟啦，咁啊，講小弟20歲 A2啊，括號係咪 ENTP 後佢真係括號括號，其實我性格都幾似 Hugo，哇，咁你好男仔嚟㗎，專一。長情嗱，呢啲係 Hugo 自己講㗎嚇，就話又話牙叔係咁樣嘅人，呢啲係外界對我嘅評價。我哋繼續讀投稿啦嚇，嗱，想回應阿叔咧就繼續話嚟到英國幾年啦，咁見到身邊嘅朋友咧，桃花運都唔錯。呢個都似 Hugo 嘅，但係自己就冇乜機會。呢個唔似，同我一樣。呢個唔似啦。食過檸檬幾次？佢身邊咧同我一樣。啲女仔咁轉，真係喎，好多嗰啲候補㗎，係啊，waiting list 咧，唔緊要話你想走話 bye 咯，咁我哋下一個 calling 21號飛21號飛。好似去考車牌咧，咪去攞嗰啲車牌，你攞嗰啲 passport 咧，你要排唔該去幾多個櫃台嗰啲嘛。係啊，你咪就係咁咯。線要亂畫你哋。嚟啊，繼續啦。咁就係咧，就話都唔緊要，唔夾就係唔夾。依家出嚟做嘢咧，更加少機會啦。咁啊，外國嘅女生咧就唔啱我啦。加上我呢個年紀嘅香港人咧，好多都係讀緊書嘅大學生，少啲機會去接觸相處。係。我份工咧就係做某間嘅公司嘅送貨司機，冇錯。所以咧都冇乜我呢個年紀嘅同事。玩過交友 app 啦，麻麻地。同埋自己翻工翻到個人殘晒，人又冇乜自信。雖然對外咧就好有自信感，但係其實咧好冇個底子啊。而家都係等緣分嘅到來啦。好，咁呢個係個簡介啦，人物簡介寫得幾好啊，好好啊，呢個寫得幾好，係。即係我哋明白佢嗰個心路歷程。冇錯。咁開始講件心事咯。件心事就係小弟咧，當年喺18歲嗰陣咧，就膽粗粗，又戇鳩鳩，又雄心壯志咁樣啦，去同人哋夾份啊，開餐廳。未開鋪咧，好多拗撬啊！由決定開張，唔係由決定去到開張啦，4個月都冇。我一個人就搞晒所有文件，攞晒啲牌照，厲害！仲要係我第一次搞。當年雄心壯志，就行動力200%。其實咧，同一個時間仲讀緊 A level，準備考。厲害 Anyway，其他 partner 都係廚師啦，我就係樓面啲經理啊。最後又俾人夾住嚟恰，逼我走。Oh no！咁但係其實已經簽晒合約㗎啦，咁但係嗰陣乜都唔識咧，啲條款寫得唔清楚，又冇揾律師啊，最後不了了之啊，蝕晒錢。事隔幾年，其實一直都好心痛，自己擺咁多心機落去，俾人糟蹋咗。去到而家都未係完全放得低，
懷疑人生，冇晒行動力，好怕會重蹈覆轍。嗯，另外而家又唔想讀大學住啦，想早啲出嚟體驗社會先。自己唔中意讀書，讀到好攰，去咗揸貨車送貨，等自己唔好有空餘嘅時間諗咁多。況且我又幾中意揸車，係雖然辛苦，但係都幾 enjoy 嘅。係諗起英國咧，揸車呢一行其實係幾好揾嘅喎，但係咧而家做咗年幾咧，其實有啲樽頸位嘅感覺。可以做嘅崗位都做晒啦，再上咧其實就變大經理。但係自己又唔想長期做呢份工，純粹係過渡下啦。嚟緊仲會考埋呢個大貨車牌，希望早日轉工，同埋早日放低件事，再做生意。希望幾位俾到啲意見啦。講完出嚟咧，心都舒服少少，因為呢啲黑歷史咧都唔係好想同人講，唔想俾人哋覺得我係一個生意失敗嘅人。我覺得阿叔好厲害啊！係啊，講真喎，有幾多個係18歲創業嘅先？啱啊，仲要創業又成功喎。咪咯，其實咧創業然後要即係創業失敗，其實唔係好經常性會有嘅事情嚟嘅咩？或者係我覺得係㗎。係咯，好難㗎嘛呢件事。同埋你失敗要成功先啊！即係你第一下你創咗個業，你先有得失敗㗎嘛。都啱喎，你知唔知有幾多人啊？你成功創咗啦。有幾多人喺牌照嗰 part 已經棘住咗？真係喎，仲要自己一個搞。哇！我覺得呢個太犀利啦。你個執行力係有嘅，即係譬如咧，我身邊咁，因為大家知道我哋有譬如 OK 啦，咁係一間公司嚟㗎嘛，咁好多人都會自己開公司，佢哋其實都係唔會識得去搞咯。即係我哋第一次搞都係笠亂啊，有啲嘢係又係咁上網 search 又成古靈精怪啊！即係係咁打電話，我都話嗰打電話俾啲經理。嗰陣我哋係直頭係打個電話打到係記得嗰啲快捷鍵，真係呢個好笑。即係所以我覺得有時候咧，你肯去即係18歲嗰陣，喂，我哋廿幾歲先開始做呢壇嘢。你18歲已經有呢個執行力，其實已經算係咁咯。冇錯，我覺得咧，即係失敗呢樣嘢咧，即係雖然係好老土，但係都真係失敗咧係賴成功之母。即係你兵家常事啊！呢啲真冇錯啊！你係諗下嗰啲即係成功搞到間公司嘅人，以前係即係失敗過幾多次啊？係咪？佢哋唔會攞出嚟講，唔係即係佢哋都會攞出嚟講，但係即係唔會一次失敗就驚咗呢樣嘢咯。係啊，冇錯。同埋都好開心嘅，見到你就係等你再做生意，即係你都至少係啦，但係就純粹可能依家驚俾人哋知，俾人哋 judge 咁樣。我覺得呢樣嘢其實都好正常啫。同埋咧，我覺得就係講緊係你已經係成功勇敢咁面對緊呢件事情咧，同埋你肯同我哋講，其實可能都慢慢行緊出嚟，冇事嘅。即係講緊話創業呢件事，或者係要做生意咧。我自己覺得啦，即係如果第一次就俾你咁順風順水，然後哇已經就即刻揾勁多錢啊，然後同 partner 又夾得好開心，咁你就真係好叻咯。唔係啊，我反而係會驚咯，同埋即係你唔會覺得人生冇可能咁順風順水喎？黐線，即係咁容易成功，咁人哋個個都哇賺到盆滿缽滿啦，個個都做老細啦，冇可能噶嘛呢個，即係呢件事係一定有相對上嘅挑戰性。不過咧，我覺得即係講起做生意，我覺得係好睇人。即係譬如你做生意唔叻，唔代表你係一個唔叻嘅人。冇錯。我嗰日聽到有個 friend 啦，咁佢身邊有個朋友仔，咁係都40-50歲㗎啦。咁咧嗰個人搞每一次嘅生意咧，都係失敗嘅。即係佢條命水就係唔啱搞生意啦。但係佢打工咧，佢係做到好 top 嘅。唔好話香港係亞太區某間大公司嘅老大咯，即係亞太區嘅老大咯。咁但係講緊佢每一次做生意，佢搞幾壇嘢都係衰嘅。咁所以有時候我話係如果你覺得你條命唔啱搞嘅，亦都唔需要為咗證明自己而搞咯，即係要量力而為咯。我覺得有啲嘢就係，我覺得冇嘢嘅，即係如果你有呢個錢，你又想做嘅話，咁你咪去做咯。即係最緊要你承擔到嗰個風險咯。冇錯。同埋我覺得即係就算你係點講咧，即係你就算失敗幾多次都好啦，咁你每一次失敗你都學到嘢噶嘛。即係你呢次咪你自己都講到就係嗱嗰陣時又唔識得揾律師，即係又冇睇清楚啲條款，然後可能同啲 partner 咧又點樣唔夾法，咁呢個就係你今次嘅失敗入邊學到嘅嘢。咁你下次可能就咁我可能自己一個搞啦，反正我又識整嗰啲牌照，又識得申請啲乜乜乜，咁我自己搞晒，自己話晒事，話唔定就係咯就成功咧咁樣。即係我覺得有啲人咧係適合同人哋夾粉，有啲人係適合自己做嘅。即係我有啲 friend 咧，佢係有試過同人哋夾粉啦，但係咧做咗幾次都係唔成功嘅。即係佢都係即係
嗱，就算你係同 friend 搞又好，同 partner 搞又好，總之你係有呢啲錢銀上嘅嘢咧，你都係除非啦，嗰個人好有錢啦，佢真係唔 care 啦，當嚟投資咁樣啦。咁但係你總係會有啲意見不合嘅時候，呢個一定會有啦。就算我哋三個係 friend 都會有即係要傾嘅地方啦，係咪？咁何況你嗰啲同你可能唔係同一個類型嘅合作伙伴嚟嘅，你話佢哋全部都係處啊嘛，係咪？即係大家可能叻嗰樣嘢唔同。咁呢個係唔係嗰個？我知你諗乜嘢，你想講咩啊？我知佢哋全部都係廚師。廚師，你話佢哋全部都係廚啊嘛。跟住撈仔，我撈仔撈仔全部都係廚。我已經聽到你開始已經知諗乜嘢啦。廚係啦，我有懶音，唔好意思，全部都係廚。全部啲廚。廚師 OK，全部都係廚師。啊！頭先以為你咁樣諗唔係好專心，點知你都聽得幾 detail 好啦咁。係啦，即係我意思就係咁，大家可能叻嘅範疇唔同，負責嘅嘢就唔一樣。咁咧有拗撬都 make sense 嘅。咁可能有啲人可能就真係唔夾你做呢一壇生意咯。係啊，同埋哎呀，阿叔你而家廿歲咋？真係你大把想點啫？咪咯，你而家 A2啦，廿歲。你成功人士啦，已經。唔係，同埋真係你唔會用咁耐之前，唔係咁耐，即係你唔會就用呢件事去定義你成個人生係成唔成功噶嘛？喂，你仲有咁多，你仲有幾廿年人嘅人生未行完喎，你點知幾時係邊一單生意會彈起或者點啫？你咁同埋你好似啱啱 Sarah 咁講，每一次嘅事業啊各樣嘢其實都係經驗嚟噶嘛。你呢個就係之後你做生意優勝過人哋嘅位咯，即係可能人哋仲啱啱讀緊書，即係好似咁講，你話你呢個年紀啲人可能仲好多都仲讀緊書，咁你優勝嘅位咪就係你嘅經驗咯。所以冇得唔使咁着緊呢件事情。係啊，你已經可以喺呢個交友 app 上面話你係呢個創業人士 entrepreneur 係啊，你已經可以咁寫啦。嗱，幾威水，你唔係嗰個乜學生啊。不過好明白你之前可能做嗰單生意咧，即係話俾人糟蹋晒心意啊，或者俾人恰啊咁樣，仲要人在異地咧，的確係好心痛嘅。即係同埋又自己落手落腳咁樣，自己親生仔又無啦啦俾人搶咗，即係呢啲係傷心係唔開心嘅，但係就係有呢啲嘅低潮位。冇錯，先有高潮位係咪啊？佢就係咧，人在遠方啊，笑沒有禍唱啊！嘉林唔知咩嚟嘅？歌詞咯，鐵馬尋橋咯，係啊。係佢唔知呢首歌咧就係人在遠方是沒有禍唱，跟住就有人喺度叫鄭嘉穎咯，係啊，鄭嘉穎喺度叫，竟然唔知道先啊！可能你再唱得準啲個音，我就會知佢係咁樣噶，我個 R 係好標準噶嘛。哦，OK，R 唔係嗰個咩221咩550 KFC 嗰個 R。唔係鄭嘉穎咯。係啊，咪鄭嘉穎咯，係啊，就係呢一度出嚟嘅。佢唔知點解佢嗰個唔知 MV 定點咗，佢就係唱完呢個就會咁樣咯。哦，我記得啦，我有畫面啦，我記得啦，我記得啦。唔係咁又係咯，不過講起即係生意做 partner 咧，其實好多人對於 OK 啦嘅評價咧，即係聽翻嚟都會覺得好羨慕我哋。真心咩？點解啊？因為有兩個女，我都唔想講靚女啊，即係有兩個女仔同你一齊做。唔係，即係佢會覺得好啦，美女相伴。我哋而家行到第3年，即係咁當然小拗撬一定有，但係我哋未去到大拗撬咯。理性討論咯，冇錯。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做生意嘅 partner 咧，未必真係揀朋友。即係你要知道 friend 唔代表你哋可以夾到做生意咯。即係自問依家咁，我有2班 partner 啦，一班就係你哋，一班就係搞 app 嗰啲 partner 啦。咁搞 app 嗰度其實有第三，即係我哋又有3個人啫，其實都係第3個人咧，我係唔識㗎本身。但係就係出嚟傾咗幾次，我就覺得OK 呢個人有啲乜嘢嘢可以幫到成件事。即係因為有時候你 friend 你就係覺得搭膊頭，譬如 OK 啦，以前。我哋係成班 friend 整出嚟嘅，但係就係有啲人你會覺得，咦，原來工作上唔夾喎，即係喂要踢先喐，或者踢都唔喐嘅。咁變咗有時候你做生意係咪揀 friend 就最好咧？又或者同樣喎，喂，可能我哋工作伙伴起步啫，唔代表我哋之後唔係 friend 噶嘛。所以我覺得做生意其中一樣嘢，即係如果你唔係自己一個人搞咧，你揀你嘅生意 partner 都幾緊要咯，因為我見到你係其實好慘嘅咧，即係俾人夾走咗間公司喎。係啊，可能人哋本身已經 friend 底，或者人哋差唔多
perspective 啊，佢哋都係處啊嘛，即係佢哋幫住處嗰邊係嘛，即係可能行政啲啊呢啲嘢，或者錢銀啲就係可能阿叔你熟啲嘅咁樣，咁就可能同佢哋就真係唔一樣，即係佢哋嗰啲叫咩啊？即係嗰個。咩啊？算啦，冇嘢啦。觀點唔同。係啦，觀點唔同啦，即係可能覺得廚房嗰邊咧要多啲 budget，然後你就覺得呢度要擺啲乜乜乜咁樣。即係我覺得嗱，佢哋係即係攆走咗你之後咧，其實係對於成壇嘢係一個損失嚟嘅，即係我自己咁睇啦。因為你冇咗一個第二個角度嘅人嚟幫你哋件事啊嘛。睇 reveal 曬成件事。係啦，即係就好似用 OK 啦咁樣啦。即係我哋每個人嘅性格都真係好鮮明同埋好唔同，同埋大家睇嘅嘢咧係我哋係好神奇地可以互相補到大家嗰啲不足嘅位咯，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俾你去之後再揀 partner 都真係可以學下好似 Hugo 咁講，有陣時就真係睇下佢對於你哋呢壇生意做到一個乜嘢角色嘅位置，然後係咪幫到成件事咁樣就更加好。同埋好有趣啊！即係因為我係一個完全唔熟 app 嘅人啦，即係嗰啲 coding 嗰啲 shit 我係完全唔識㗎啦。咁但係我永遠我而家就係可以喺一個觀眾嘅角度去睇呢個 app 咯。即係譬如佢哋而家有時候係當然開發嗰陣我都會一齊去研究嘅，但係佢整完嚿嘢出嚟俾我睇嗰下，我就真係會有一個觀眾嘅角度咯。所以好似嗰啲人試用試打機嗰啲啊，試玩專員。有時候就係咁，你哋又會覺得點解無啦啦捉埋呢條友搞個 app 啊？咁呢個可能就係其中一個幫到佢哋嘅原因。咁所以就入到去 join 呢件事咯。同埋咧，即係講起生意 partner 呢樣嘢，我諗佢前幾日同我阿媽傾偈啦。咁因為我屋企都係做生意，咁但係即係佢哋都會有經歷呢個鬧交，甚至乎拆夥咁樣啦。咁但係有時候佢都係同我講，就係因為我係好近期先知道嗰啲邊個 auntie 係原來我阿媽嘅邊個咁樣啦。咁有一堆咧，原來係佢嘅生意伙伴嚟嘅，即係以前嘅生意伙伴啦。咁但係即係好多人就會覺得，喂，同一壇生意大家分咗手就會唔 friend，但係咧。我見到我阿媽係最 friend 嗰對咧，全部都係我真係前幾日先知，原來就係佢以前啲 partner 咁樣樣咯。但係純粹大家就係譬如理念唔同，我當係你想開間分店喺港島區，呢個私家樓話唔得，我要開九龍，海琪話要開新界，咁你已經係3個，咁大家唔啱嘅時候，我哋夾硬開，其實係會令到成件事業更差噶嘛。咁可能呢個時候就咁不如咁啦，我自己喺港島開，你哋兩個自己搞自己嘅嘢，咁但係唔會影響到我哋嗰個關係。所以有時候我覺得。即係雖然我唔係一個好成功嘅生意人啦，又或者我而家未係啦，我希望之後可以係。但係至少我而家聽翻嚟嘅故事同埋經驗就話我知，你一開始 friend 唔代表你之後可以做 partner。但係同樣，就算你哋個 part 可能個事業做到幾差都好啦，但係其實你哋嗰個關係都可能係 keep 到好好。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大家有個謬誤啊，就覺得你一間公司執笠。就一定係反面。譬如試當真咁樣，大家會覺得喂，佢哋鬧翻晒，黐線啊！人哋可能關係幾好 friend 係咯。我覺得咧頭先睇你呢篇文啊，你講到你嗰個生意嗰個位咧，唔知點解我覺得有啲似感情啊。咩感情啊？即係嗰啲。即係你又話咩拆咗夥唔代表唔 friend 啊？同你啲感情一樣啊？唔係啊，啱啱就想講你，就話你講嘅時候我就覺得，你講得好啱啊！你媽媽嘅嗰啲智慧都有傳到俾你啊！即係就算拆咗夥都可以 friend，唔一定反面先拆夥嘅。我以為佢談生意係似你啲感情啊？點解啊？俾人夾走啊？即係冇，但係之後可能會有啊！即係依家冇咗，但係之後會有，係啦。你突然之間咧喺度安慰我有啲唔慣。你喺度 defense 緊，已經喺度防禦狀態，諗住點樣搏你㗎啦。我諗緊你究竟邊個位潤緊我咧，又唔係好揾到喎。即係我就係咯，有時候就係明天會更好咯。咁你好似打機咁啫嘛。我覺得做生意就係你有一個足夠嘅資本，你有信心去挑戰，咪挑戰咯。啱啊！如果你唔想挑戰，你唔使特登挑戰。譬如我玩嗰啲單人 game 咧，我永遠玩最簡單個 level 啊。因為我想有閒啫嘛，我唔會玩嗰啲咩困難模式，然後要玩廿次咁樣，即係就係我覺得個 feel 就係你想追求啲乜嘢嘢咯，即係呢樣嘢係成日都講啊，但係唔係真係好多人知道。我前排有個 friend 就係辭咗職，咁然後咁佢辭職之前咧就無啦啦有另一份工揾咗佢，咁啊有個 headhunt揾佢啦，然後就話喂，你去煙下啦，咁佢覺得咁冇所謂啦，煙下，咁但係佢辭職咧本身係想唞一唞，又或者開始做自己嘅生意，咁
咁但係喎，而家又好搞笑地咧，佢真係煙完之後，人哋又請咗佢。哦，個人工都就係幾好。係樂觀。咁然後咧，佢就會覺得，唉死啦！咁依家想點咧？即係而家應該要點做？可能佢又真係想做自己嘅事業，佢又覺得喂，其實我都儲咗幾年錢，我有足夠子彈可以可能蝕。譬如 OK 啦，第一年我哋大家都儲咗一筆錢去蝕啦，係咪？咁同樣到佢而家呢一刻就好掙扎啦。喂，我儲完錢去蝕。即係去做呢個 business 嘅時候，但係又有另一個機會喺前面喎，咁應該點做咧？咁我嗰日同佢傾都係話，咁你覺得你自己值唔值呢個人工先？即係我覺得，譬如你只係值2萬蚊嘅，人哋俾咗4萬蚊你，喂，我一定衝過去做啦，係咪？咁但係譬如其實我去到邊度我都揾到5萬蚊嘅啦，有呢個信心就 OK 啦。係啦，咁我咪唔使做咯。即係呢樣嘢就係你要知道自己嘅信心，同埋你要知你個心想點。你個價值喺邊啊？係嘛？係。我覺得冇嘅，呢個職業導向呢樣嘢咧，我覺得旁人講咧都好難去點講啦，俾你好第一身咁樣理解到嘅。即係至少你依家都真係創咗業啦，咁你都係有呢個經驗啦，咁你又可以學習到係啦。下一次咧，你究竟係自己做啊，定揾人做啊？要點樣揾人做？咁呢啲你學過啦，試過啦，咁慢慢即係一步一步咁樣去試出嚟嘅啫，都係。冇錯，好。咁阿叔嘅粟米肉粒，我讀好冇？好啊，好啊。好，佢話聽咗你哋接近1年啦，本身咧就聽開隔離台333，有台，冇錯噶。跟住咧就發現咗你哋，好中意翻工揸車嘅時候聽，感覺咧陪住我翻工咁，有 feel 啊！多謝。仲要我份工咧係長期自己一個人，但係我係個 E 人，所以好彩有你哋咋。因為每日翻工嘅時間好長啦，可以一次過聽好多集，所以會由最新聽翻去最舊，集集都聽晒啦。厲害！亦都見到你哋嘅成長，我覺得你哋最成功嘅就係個煙草音樂，我記得係 Hugo 整嘅。唔係嗱呢個位我要俾翻嗰個 credit 係海琪細佬嘅，係 Hugo 撳嘅，係啊海琪嘅弟弟啊，係叫。魚仔啊，佢Jeff 咯，Jeff 叫咗佢英文名先，叫咗佢乳名，冇事，係咁佢就話好吸引觀眾啊，同埋咧仲有希望見到 Skyla 拍多啲 reels 啦，嚟緊會喎，我哋係收到風收到風要出山，冇錯。跟住佢話，同埋我發現海琪成日有句口頭禪啊，唔知有冇人知道咧？嚇係咩啊？下次有機會投稿再覆你啦。如果你哋錄嘅 podcast 有1個鐘就好啦，加油！嗱，上一集係有嘅，超過咗啦。呢一集未應該都會有喎，我覺得。係多謝你，多謝你啊，阿叔，多謝你啊嘅，你快啲同我講，快啲同我講我個口頭禪係咩啦？可能我都想。佢哋會唔會又話係嗰啲驅風油味㗎？頂啊！好驚喎！白花油，驅風油好似再露一個 level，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好神奇啊！我哋預言一下，Skyla即將係衝出江。呢個真係冇辦法啦，劇情需要。佢係 live 都有人問㗎。我知啊，你唔俾香港，同咗我講。係啦，即係你哋Skyla 前排唔俾香港咧，咁有人就問同海琪啦，喂，啲 reels 好似即係少咗好多 Skyla。今日我哋嗰陣用代理集啊，因為咧即係 Skyla 都係主要出翻 podcast 入邊啦，reels 嗰邊可能都唔會再點樣見到佢。佢都係想做幕後多啲。不過有正式宣佈。唔係咁呢個就係劇情需要啦，同埋係咯，慢慢嚟，慢慢嚟，冇錯，逐步咁樣，好好珍惜啦。講明先啊，即係 Skyla 可能係限定角色嚟嘅，限定應該 like 多啲同埋 share。如果唔係我就唔出。你見到 Skyla 嗰條咧，可能真係呢一個系列，我哋只係做5集就收皮啦。即係如果唔做，所以就大家如果見到 Skyla 就大力支持。冇錯。同埋我要講一個數據。Skyla 出鏡嘅片 like 數係平均最高嘅，因為出得少啲係嘛？唔係咁樣冇咁講，因為你每一次都哇幾千幾千 like，高品質啊係咪啊？精湛嘅。你諗下，有時候出我同海琪嗰陣，一睇一睇，唉屌得嗰幾百個 like 好傷心。收埋佢。Skyla 嗰啲從來係冇出現過。冇計啦，可能就係天生就係要咁樣㗎啦。冇錯。所以大家多多支持 Skyla 啦。係啊，多謝大家，多謝你阿叔。下一個係。嚟自廢青嘅投稿，係廢青插。好，我哋邊位讀啊？
呢個交俾我哋英文嘅代表好唔好？我哋好的，咁我就翻譯咗先同大家講啦嚇，咁可能要啲時間。唔係我頭先已經睇咗一次㗎啦，係啦，已經睇咗一次㗎啦。咁咧廢青就話：喂 ，hello， 又係我啦。咁咧最近咧就有好多事情發生，所以咧唔好意思啊，我要 keep 住投稿啦。唔使唔好意思，係我哋多謝你。冇錯，我哋多謝你係咁投稿俾我哋。我哋喜歡。佢等咗好耐㗎啦，呢邊你知唔知？因為咧佢 IG DM 咗我啦。即係 DM 咗我 OK 啦，有啊，唔好意思，因為咧我哋近呢2-3個禮拜嘅 reels 唔係嘅 podcast 全部都係錄定嘅，點解咧？因為 Scarlett 前排去咗意大利，不過唔緊要，我哋翻到嚟第一單即刻錄咗你先。冇錯，好，咁我就繼續講啦。咁咧，因為咧今次咧都幾 urgent 嘅，有啲急啦，所以咧我就想插一插隊先，係啦。咁依家就被插啦，唔係我哋俾你插，唔係被插。有咩分別啊？想話呢兩個被動個被。我哋被你插，同埋我哋俾你插，係啦，我哋批准。OK，係啲中文啊，講先。海琪批准 ，Scarlett 批准。咩啊？批准。我哋3個都批准。Hugo 都批咗俾你插。OK， 好咁廢青咧就繼續講啦。唔好意思啊，咁我交代下啲背景先。咁咧我就係喺英國讀書嘅，咁大概咧4日前咧就去咗玩呢啲叫做 Dove Silver， 咁我哋就睇咗係啲咩啦，咁啊就大概係你要去一啲比較人跡就比較荒島求生啦，簡單嚟講。係冇錯，呢個形容得非常好。人煙少啲嘅。係啦，我想揾一個成語，但係我成語唔係咁好。人煙稀少，我知要講咩啦，係啦，要去啲人煙稀少嘅地方，咁就周圍行啊，咁樣要行好耐嘅，同埋咧就要學下嗰啲野外求生嗰啲嘢啦。咁咧我就係同3個朋友咧加2個 local 嘅人去嘅。咁咧頭2日咧其實冇咩嘢發生啦。咁啊 local 咧我就叫佢 A， 佢嗰陣時咧都係見到我就 say 個 hi 啦，同埋有陣時咧就會抄我講嘢咁樣啦。就譬如係一啲小動作啊，或者我講過嘅嘢咧，咁佢就可能執下口水尾講下咁啦。咁我咧就覺得只係一啲比較醫嘅人先會做嘅嘢啦，所以都唔係理咁多啦。不過咧去到最尾嗰一日咧，我意外地同佢傾多咗好多偈，都唔係傾到偈，係啦。咁傾下咧就要過個 gate 啊，就過某個閘咁樣啦。咁因為呢個閘咧就好細嘅，只可以1個人過啦。咁我就過先，之後咧就等埋佢，跟住咧又有一個咧就而我係第一個係啦，我係第一個人啦。咁通常咧，我哋都會即係幫手開住道門啊，等人哋過啦。咁當我hold 住咗道門走嘅時候咧，發現咧佢又喺度等緊我喎。然後咧就當我同佢一齊行啊，邊行邊傾偈嘅時候咧，佢班 friend 咧就開始喺度抽我哋水啦，就話擠咁樣嗰啲啦。咁咧我見佢咧都冇乜回應啦，咁我都開始咧覺得有啲奇怪。咁然後咧，因為佢個 friend 咧就有啲唔開心啦，即係就話你哋翻去嘅時候咧，你都唔同我一齊坐嘅，即係話個阿 A 唔同佢坐，咁咧我就問阿 A 啦，就講話，咁你點算啊？阿 A 咧就話我唔知啊，咁咧廢青咧就繼續問，咁你想同邊個坐先？咁阿 A 咧諗咗幾秒之後咧就話我想同你坐，咁咧我當時呆咗啊！不過咧最後唔知點解咧又冇咗件事，最後冇得同阿 A 坐，可惜呢個我講嘅，咁啊就入正題啦。咁嚟到翻學嘅第2日啦，之後咧嗰次之後佢就成日都喺隔離台偷偷地望我，佢嘅偷偷係有引號㗎，即係阿廢青 sense 到嘅嗰一種偷偷。然後咧我食飯嘅時候咧就聽到阿 A 話中意我喎，而經過偷聽埋佢啲嘛，係啊，偷偷地望又偷偷地講啦。而咧經過咧同啲朋友嘅會議之後啦，我就決定要觀察多一陣先。咁佢就想問我哋啦，我究竟應唔應該一齊啊？佢3個月前咧先至分手，而且又係 A4。雖然咧我都唔介意去 A4 嘅，只不過咧我又唔想咧又變成玩下就算啦。再加上我哋先識咗3日，係咪太快咧？雖然我都中意佢，不過咧因為我覺得好似有啲太急啦，所以咧想 keep 曖昧多一陣先。想問咁多位專家，並不是專家，唔好意思，唔係整蠱專家嘛，真係佢潤緊嚟我啦。你同緊邊個講呢個嘢？你唔望住你咯，邊個答咪邊個講？海琪，你有咩建議啊？嗱，專家講先。我冇戀愛專家並不是。唔係你成功經歷最唔係喎，成功點為之成功先？係咯，哇咁答嘅我哋衰妹啊，真係。你真係嗱，如果冇名分，唔係算啦，唔好講咩啊？即係成功嘅定義咧，即係好廣闊。結婚都未必係成功㗎。啱啦，係咪先？係啦，所以就分手啊，未必係唔成功㗎嘛。你最有說服力啊！你講呢句好鬼死有 point 啊！真係專家，你講先。係專家。
太快啦！ 3日太快，三日太快啦！但係其實而家已經唔係3日㗎啦，而係啦，即家係你而家已經係可能3個月㗎啦， 3個禮拜咁樣咯。係3個禮拜咧，快唔快咧？3個禮拜就差不多噶啦，米已成炊可以。嚇！又要講翻之前個理論啊，咩3邊方面至7次係要表白咁樣噶嘛？哦，3至7次咩先？即係見面嘅3至7次就要開始表白咯。咁個見面係有冇一個即係 standard 先？ 3至7次嘅約會啦，當然係。哦，即係唔係話見一下嗰見到啲？咁樣，坐到然後點啊？ canteen 睄到嗰啲。你講清楚啲㗎嘛要？OK，好，即係有 quality 嘅約會3至7次。你覺得係咪啊？嗱，講真嘅，你哋即係假設啦。哇！假設表白，你哋覺得表白前要約會幾多次啊？我覺得好睇人喎呢啲，一次得唔得？一次冇問題㗎。你咁勁，唔係啊！我問海琪啊，即係一次我得唔得？係啊係唔得，2次。 2次唔得。嗱，最少幾多次啊？最少啊3次咯，因為我試過啊嘛。但係嗰次就係我同你講，就係經歷唔係咁好咯，就唔係好建議嘅都，所以我都建議觀察耐啲。咁啊3至7次，可能4、5、6、7次嗰陣啦。因為其實你係真係要了解下對方發生咩事噶嘛，即係究竟佢係咩人啊嘛，即係如果唔係你有時嗰下嗰啲閃荷爾蒙係係啊，你咁樣突然飆升，同埋你哋有玩嗰啲咧上腦啊，唔係啊即係佢話上腦嗰啲啊。係啊，佢玩嗰個係咩話？話咩 Dove Silver 嗰啲 training 咧將你身體接觸嗰啲嗰符啲吊橋效應又出晒嚟咁樣嗰啲咧，跟住又探險又醒咁樣。而家講下咩係吊橋效應？吊橋效應就係咧。咩資訊性 channel 因為我哋係資訊性 channel 啊唔係即係咧，其實如果咧佢之前有個研究就係講話咧，如果你帶個心儀對象去下一條橋咁樣啦，即係喺度吊嘅嗰條橋啦，跟住咁你就然之後咧對方驚咁樣咧，佢心跳得好快，咁其實咧身體好蠢嘅，佢就會誤以為呢一個咧係你同即係你因為對方而產生嗰種心動嘅感覺，所以心跳得好快，咁所以就會令咗一種錯覺，同埋咧嗰種喺驚恐嘅狀態之下咧，咁有依賴嘅人得對方，就會更加容易 fall in love 啦，即係嗰種即係嗰種就叫吊橋效應，所以就好多人咧有時候 dating 咧第一次都會約人哋去睇鬼片，太可惜啦，都係同樣嘅，都係同樣嘅道理，即係下一刻跟住心好驚啊咁樣，跟住就以為即係以為係心動嘅感覺。卸妝得唔得啊咁？卸妝即係下下係即走變面好似北京嗰啲啊！畫皮咁啊！我少畫皮會唔會有人唔知咩？嗰套戲係嘛？係係啊，嗰套戲唔知而家啲觀眾年齡層知唔知咩係會畫知皮？係嘛？講真，你講完我都撈咗撈係咩？ Oh no！我要的是我冇睇過因為心甘情願真係㗎，真係啊！睇下咯。好恐怖㗎嘛係嘛？其實係少少啊，我細個嗰陣睇有少少驚。我印象中我睇過少少就係以前咧會跟屋企人去飲茶㗎嘛，有嗰啲電視一定係播咩？星期日唔知12點道地大電影咁樣嘅鬼啊！星期影院啊！星期日咩咧？晏晝。晏晝都做到飲茶嗰啲時係啊，間。星期日影院，道地影院咯。道地影院 OK。係啊，總之一定係道地嘅，我記得嗰個係。冇錯。 sponsor 係啦，跟住劉德華就會出嚟嗰次廣告嘅時候。哇！呢啲真係時代的眼淚。OK，我哋繼續講下。我哋繼續講。咁我都認同呢個可能係吊橋效應喎，或者係即係你嗰幾日咧，即係你逼住要同嗰堆人相處啊嘛。係啊，日見夜見。係啊，日久生情。等先，我哋翻返去先。嗱，幾多次先？你覺得？好似就話最少3次。係 Skyla 就覺得幾多次先可以一齊啊？我覺得睇 feel。喂，屌！因為我真係有試過咧，同人哋第2次見面就一齊咯。係啦，咁都拍咗。唔係，咁我想問你嗰咪好癲啫？你都3次啫嘛，我真係。咁所以我咪話你癲咯，多你1次。你都多我4、5個鐘啫，做乜啫？唔係，所以我就係問你，你第1次同第2次嗰個嘅相隔幾耐？相隔咗幾耐？即係如果你話相隔咗成個好密㗎，第二日咯。即係前晚就送你翻屋企瞓，第2朝就嚟啦。即係我懷疑都唔係，可能24個鐘之內搞掂咗。講真，呢個第二日我哋冇一齊瞓嘅嗰日。OK，我哋唔係24個鐘之內嘅。唔係咁嗱，咁即係點講？因為咧，我份人咧都注重心靈交流嘅，係啦。咁我哋除咗見面之外，我哋都有傾咗好多好耐偈㗎啦。哦，即係充分嘅了解。冇錯冇錯，然後咧都有即係傾下電話啊咁樣。哦，即係但係真人接觸咧就真係2次。即係一嘢一見就黐埋咗啊！係啊，真係唔知啊，就係嗰種有少少一見鐘情嗰啲 feel 咯，所以就真係睇 feel 咯。係，不過係咯，即係你都知啦，一見鐘情都係通常都賴嘢係嘛？唔一定嘅，未必嘅，未必嘅。
係咯，賴咩？都賴咗，都賴過都賴過同埋都賴過，賴都賴好似我哋頭先咁講，係啊，經驗嚟嘅呢啲係咪？啱啦，成長咗啦又。冇錯，即係啱啱就話好似感情咁咯，咪就係咁咯。冇錯。好快同人哋就夾粉就做生意㗎啦。咪同第二個夾咯，咩啊？同你唔夾，咪同第二個夾咯。真係我依家咪自己做咯，自己夾緊咯，咪 DIY。我唔想知，我唔想知，自己做生意。自己做咯，我知我知啊，我知啊，冇話咩？知啊，乜爛嘅 DIY 唔係啊，我話自己做生意，好似做勁單身，我而家自己做咯，咩啊？使鬼你啊！係咯，單性啊！我單身，我自豪。唔係咁又未去到自豪嘅 OK，但係都自給自足，得啦，自己做生意啊！我話係啦即係獨資公司啊！你而家係以前合夥，係啦，而家就自己做老細，就乜都要 do it yourself 啦咁啊！我決定唔再回應你呢個話題。係好，咁我哋繼續講下呢個廢青。好，咁 Hugo 咧，你覺得要幾多次啊？我係幾 buy 嗰套理論嘅。咁3至7你3定7先？咁啊，每個人都唔同啊，即係睇下對邊個咯。你明唔明啊？即係慢熱啲啊，7次。咁有邊啲情況你覺得可能要見多幾次？即係嗰個人可能信譽不太良好啊，即係啲 credit 唔太好，你就要見咗7次先。即係你要審批，即係譬如銀行批我哋啲資料，可能銀行得咁少錢嘅，批多即係睇耐啲先。咗你個 credit card。琴日先俾人 spend 咗張卡，我哋慘。即係係咯，咁譬如我哋銀行有100萬嘅咁樣，咁佢實批張卡俾我哋，我哋銀行冇啊嘛。咁佢咪會批？即係同樣道理就係有啲人佢個信譽嘅問題啊，即係花啲嘅佢啲記錄。係啊，即係譬如個底花晒，即係你又舐過，佢又舐過，我又舐過，個個都舐過咁樣咧。咁我就可能再睇下先，你係咪真係淨係想同我一齊啊？即係再了解多啲先。我仲想唔想舐你先？係嘛？你唔係咁嘅意思咩？係，即係咧。係咯。出完7次已經舐咗啦，咁就唔使一齊啦，係咪？即係你知我喜歡啲。叫做咩咧？係喎，你有情意結喎，保守啲嘅女孩子。廚師係咪廚師啊？係啊，即係我有啲入得廚房，出得廳堂㗎嘛，你知道？係。唔係，不過講真嘅，即係譬如我知道對方咧，即係因為你哋成日喺個 podcast 度恰我啦，咁樣去屈我。黐線！咁其實大家對我嘅印象都係唔係咁好嘅，咁所以佢哋可能考察我都要耐啲咯。係，即係同樣啦，可能調翻轉啦。如果係對方係我呢種人咧，咁可能我都要考察佢耐啲。你做咩對自己咁冇自信啊？唔係啊，即係俾人屈啊話。我就心諗突然間咁有自知之明嘅。唔係咯，人哋咁謙卑唔似你喎。因為有時候你唔知人哋屈佢係點啊嘛。即係係啊，我都成日俾你親身去了解件事。譬如我成日都讚斯嘉娜，哇，佢好叫咩？你想講咩？好咩？好好咯。佢啱啱先講完我啊，好伴我記得，我都記得。啱啱個投稿啊，記得。好伴侶，你又知，你都冇同我做過伴侶，我都唔使，你唔使同我做都知道。我同你啲 ex 做 friend 噶嘛。唔係夥伴咩？佢哋都讚你啊，好女孩。邊有佢哋啊？都係 friend 零落 friend 啊！黐線！港島區手足邊位啊？誒，你要講邊個？得啦，冇嘢，冇事發生。好啦，咁啊，答完呢個3至7次。我哋講翻阿叔，唔係阿叔咧，佢講一句，唔係，sorry，係廢青，唔好意思。廚員啊，OK，又嗌錯名。唔好意思。真喎。係啊，大家聽我哋下個禮拜一個 podcast 就知咩事，就會知咩係嗌錯名。即係得罪人都稱呼人少。唔係咁啊，廢青咧，佢嗰度打一句咧，佢就令到我覺得，即係佢話自從嗰一次之後咧，佢成日喺隔離台偷偷地望我。哇！即係咧呢一個係有少少覺得係咪你覺得佢 FF 啊？唔係，我唔知啊，因為我你唔係當事人，因為冇錯，因為同埋咧呢個時候，當你以為自己身處喺曖昧嘅情景，或者當你喜歡對方嘅時候咧，呢種嘅錯覺係經常會發生㗎。即係我即刻就諗起 JFT 阿床哥佢嗰單表白事件咯，就係佢就係中意咗個女仔，然後咧就成日覺得個女仔有偷偷地望，佢成日偷偷地望住我喎，有時候你唔轉頭望我喎咁樣啦。你唔望又知，但係點知最尾就係炒晒車咁樣啦。咁所以但係我哋唔知道你實際情況係點啊，即係我哋同埋我都唔知係括住偷偷呢一個係。即係佢望得好明顯啊，定係你 FF 出嚟啊？係咯，定係點咧？所以就但係佢又話之後食飯嘅時候聽到佢講話中意我。嗱，我要舉手，
係咁嗱，你望呢一樣嘢，即係你覺得對方偷偷地望你，都可能係嗱，佢可能望緊你呢個方向，然後你覺得佢係偷偷地望緊。咁會唔會係佢講話like 乜乜，即係咩我中意佢，可能佢係講緊其他嘢，即係我中意佢嗰個乜乜乜咁樣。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少少自己 filter 咗，會唔會有呢啲情況咧？死啦，都有可能喎。係嘛？唔係，廢青，你不如講下你哋其實有咩曖昧嘅事情？唔係，可能投稿嘅時候得3日咧，未有咁多事情發生。唔係，咁你而家投多一次啊！如果唔係，我驚我哋幫你判斷錯。係3個禮拜後啦，已經。但係如果聽你照咁樣講咧，就好似係幾有機嘅。但係咧，我哋都係建議係觀察多一陣先嘅，係嘛？你覺得觀察多一陣代唔代表曖昧多一陣啊？代表嘅。OK。有冇話啲咩行動可以升溫下，定係點樣去？即係就好似 Hugo 話要即係評估下佢摸下佢個底啊，睇下點樣。即係因為你要知道人哋係咩料啊。我驚你俾人報警喎！你唔係肉體上啊，即係你要摸下佢個底細。即係有時候，譬如你同佢交流，其實你 feel 到呢個人咩人嚟㗎嘛？即係假設啊，有個人係好貪慕虛榮嘅，其實你同佢傾傾下偈已經 feel 到啦。哇！我要講一個貪慕虛榮嘅故事啊！係我前排有個 friend 同我講㗎，就係咧佢話咧佢曾經同一個人就即係互相認識緊咁樣啦。咁咧當時咧嗰一位佢嘅對象啦，曖昧對象啦嚇，咁就佢個曖昧對象咧就拎住好多嘢喺個紙袋度，咁咧就去咗佢哋就 meet up 咁樣啦。咁咧我個 friend 咧就見到佢個紙袋咧就好似溶溶爛爛咁樣啦，然後咧就拎咗自己嗰個自己都有一個買嘢嘅嗰啲紙袋去幫佢個曖昧對象裝翻係啦，咁就拎個新嘅紙袋俾佢啦。咁咧點知佢個曖昧對象咧一見到即係佢曖昧對象去咗廁所，然後咧出咗嚟之後一見到咧就話我個咩咩咩紙袋咧，即係我個咩咩咩牌子嘅紙袋咧，你做咩幫我用呢個？我哋假設你做咩幫我係啊？你做咩幫我用個 U 記？做咩你會攞個 U 記紙袋幫我裝住㗎？U 記冇咩價廉物美。咪係咯，同埋咧，然後當時咧我個 friend 就即刻話。咁我見到你嗰個紙袋已經溶溶爛爛啦，咁我攞呢個新紙袋俾你啊嘛。咁咧我個 friend 咧其實都聽得出佢嘅意思㗎啦，即係就好似嫌緊嗰個紙袋唔夠高級，係啦，即係就覺得我嗰個係乜乜牌子嚟嘅喎，你攞個紙袋啫，你攞個 U 記啊，你攞個 Muji 紙袋咁樣，好誇張喎。係啊，然後咧我個 friend 咧就 sense 到，然後即刻就話咁我都有其他呢啲咩咩 brand 嘅咁。但係你個 size 唔啱啊嘛，我咪拎咗呢個 U 記紙袋俾你咯，咁樣就係咁啦。即係呢個小事係見微知著啊，你明唔明？因為嗰陣時咧，我個 friend 雖然 sense 到少少，佢係俾説話佢聽，唔中意佢個紙袋啦，但係佢冇即刻就係聯繫到呢個呢個人係咁注重呢啲頭銜啊，係啦，即係呢啲嘅嘢啦。佢依家後尾諗翻起呢件事咧，佢先覺得哇，原來嗰陣時嘅佢已經係露出馬腳咁，已經有陣除喺度啦。唔好以為聽唔到你講咩啊！一陣人哋又拉你坐監，係啊，即係總之呢樣嘢就係我覺得就係好似 Hugo 咁樣講啦，即係啲係啦，啲小事度睇得出佢係咩性格嘅人啊！即係呢啲 red flag 位咧，可能你頭嗰一個禮拜到啊，頭嗰幾次出街已經差唔多係 feel 到，咁你就要即刻mark 咗先，係唔係都 mark 咗先？我真係好中意喺啲小事度睇一個人係點啊！因為譬如你去一個我當一個聚會啦，好盛大嘅聚會，其實你一定扮到好 elegant 㗎。咁但係可能你一離開嗰個我當酒店啦，你一離開個酒店，其實你原形畢露啊嘛，你會。即係你已經卸下咗你個武裝。即係譬如假設可能就係你喺個舞會入面，hello 邊個咁樣啦，跟住咧你一落到，可能你一入到我直頭當你去到個廁所度啊。有個人撞一撞你，你已經接夠佢，打夠佢。你唔係話緊我啊嘛？唔係，你成日都話我接人。唔係，即係舉個例啫。即係咁你就知道，原來呢個人，因為你扮係好簡單嘅啫，但係你要點樣喺你日常嘅情況下都，即係如果我成日都話你扮到100%，你每一刻都得嘅話，咁其實好勁㗎喎。咁但係你總係會卸下，特別係喺啲小時候，即係喺啲你放鬆嘅時候，你又知你。譬如你點樣對一個 waiter，點樣對個司機，其實有時候你一上車，有啲人一上的士就係，喂，司機去邊度？有啲人就會話，唔該師傅，我想去邊度？其實你有時候喺呢啲位，你已經知道嗰人係咩人咯。係。OK，雖然我都係覺得咧，頭先佢嗰個咩接嗰個嘢咧，好似串緊我㗎啦。你都唔去嗰啲舞會嘅？
咁啊係咪？即係我假設啫。咪可能人哋尊重場合咧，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尊重。到唔到？不過因為我都真係唔去嗰啲地方，我都真係唔扮嘅。所以我聯想唔到你嘅。喂，咩意思啊？唔係咁，不過即係啊，指住啊！喂，咩意思啊？唔係咁，係喎！我今日好似成日指住佢，唔係佢今日係咁窒我啊！你平時都成日指住係你直接你個手喺呢一度㗎嘛？唔係因為係咁窒我啊！今日太想念你啦！快啲接翻佢，太耐冇見過你。你快啲接佢。你安接咗啦，佢已經佢做咩要扮預備先接啊？佢第一下已經唔係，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如果你係分清楚個場合係做啲乜，咁你就即係大概尊重翻個場合冇嘢嘅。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你係好刻意地要去扮成另外一個性格，或者為咗要有啲咩目的咁樣，咪唔好咯。我唔得㗎，我真係。我想問下咧，唔係我覺得咧，另外另外我想回應翻最咩？佢有個嘢啦，就係話重點，佢3個月前先至分手。你哋覺得如果同你一個發展緊嘅對象，然後3個月前先至分手，你會唔會係納入一個少少嘅考慮因素啊？即係會影響。我會摸佢個底，我要摸清楚佢個底，真係嘅。你具體啲講下，你用邊隻手摸？譬如有啲人分手前可能已經係冇 feel 咗好耐啊，只不過3個月前真正分手。但係如果譬如佢啱啱分手嗰陣都仲係超有 feel 嘅，去到而家都係好想念佢嘅話，咁我就唔會同佢發展咯。咁啊係，有啲人話分手都唔係真係分手。係啊，有啲人分手其實冇 feel 㗎嘛。係咯，有啲人分咗手都可能 keep 住見啊，或者又真係去街啊、睇戲啊嗰啲都。所以真係要摸。係啊，做菜啊啲。即係煮餸啊，因為今日講廚啊嘛。哦，yes，係啦。即係佢哋一齊做菜，咁啊好溫馨啦。咁特別係即係呢咁溫馨嘅場面咧，會令我呢啲對佢有愛慕嘅人好傷感。即係如果你摸下去，即係做下菜，然後你有冇參隻手過去摸就唔好。即係如果我 feel 到佢係對我有啲意思，但係佢又同另一個人去咁樣嘅時候咧，我就會好傷心，我就會即刻走啦。我頭先見到你隻手咧，有啲想摸去呢個方向，好驚嘅時候，摸我自己大髀啫，而家呢個佢模擬緊啊！佢要形容嘅時候，佢要做埋出嚟，形容得貼切啲。OK，係。所以最後嘅建議啊 ，Yes，from 阿 Hugo 專家就係要摸一摸佢個底。分手專家。係。好。唔係分手專家咪即係你要拍得多先有得分噶嘛？又係經驗咯，經驗之談咯呢啲。專家唔代表多噶嘛。嚇！即係專家同多係兩樣嘢嚟㗎。唔係專家，你多嘅係經驗啊嘛。即係有唔同款嘅專家嘛，你咪係經驗之談嘅專家。拍手。有啲人可能咧就係非常之刻骨銘心，非常之同一個人有好多唔同經歷，但係同好多唔同嘅人都有經歷，都係一方面嘅專長嚟嘅，係啦。係好，咁佢嘅粟米肉粒咧就係辛苦晒你哋啦。有陣時都覺得投咁多稿咧有啲阻住其他人咁啊，I sincerely apologize。唔使。By the way，終於跟到你哋直播啦，希望你哋直播都可以長做長有。係啊，我哋見到你個名㗎，我想講。多謝你啊！即係所以我哋係有懷疑咧，有時候特別係好多時候投完稿嘅朋友仔係會入嚟睇 live 嘅，即係我哋慢慢一步一步係壯大緊。係不過講喺度講啊，即係咧我哋 live 近期就有少少改動，就係我哋而家係逢星期2咧就會係照 keep 住 live 啦。不過因為近排我哋就開始忙碌啦，冇錯。咁啊，逢星期5嘅 live 咧就會改為不定期嘅開 live。冇錯。開 live 前我哋都會通知大家嘅，咁但係大家就唔好禮拜5都係咁樣喺度等啦，我驚費事令大家失望，因為咧我哋而家係特集啊，即係你唔知嘅，可能禮拜4咁樣無啦啦入 live。因為我哋知道有啲觀眾係真係會準時睇我哋，有時係啊，會等我哋。遲咗1-2分鐘，我已經收到啲 message 啦。冇錯。人咧遲到問好咁樣。人咧係啊，所以係啦，不過放心啦，星期2嗰個 live 係會 keep 住嘅。冇錯。多謝大家，係啊，同埋如果其他朋友仔咧都有投稿咧，都可以多啲係啊，就係撳入去我哋個 link 度，係啦，幫我哋投多啲稿，同我哋講下你嘅心事。冇錯，最後不如買多次我哋個廣告啦。6月27號3點至4點，尖沙咀誠品見。好多謝大家，中意條片記得 like、share、comment、subscribe 同埋撳埋叮叮仔，我哋下條片再見。OK，拜。